譬如有我昆頓，今日喺我身邊有兩位朋友喺度，有力津，仲有米高斯，Hello 兩位，最近你哋有一個新嘅朵嘅，係叫做米津CP。喂上次嗰首你是我的專屬配對就玩得好開心啦，咁亦都確立咗你哋一個 CP 嘅形象啦，跟住就決定要添食啦，係嘛？係，我覺得個確立係即係觀眾幫我哋確立嘅，即係冇大家受落啊嘛。係啊，大家觀眾喜歡同埋即係最緊要覺得件事係好睇啦，咁樣同埋啲歌曲好聽啦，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哋都應該要繼續就係做多啲好嘅作品俾大家聽啦。咁但係繼續以兩位男生呢個 CP 咁嘅組合，咁嘅 concept 去做你哋嘅作品，有呢首第二首歌叫做做好戀愛的覺悟，冇錯。做好戀愛的覺悟。好啦，開宗明義戀愛啦，仲要係兩位男生啦。其實出邊觀眾受落，覺得睇得你哋開心，中意你兩個喺埋一齊，你哋個 vibe 好夾。甚至我都話你哋都經常出雙入對㗎啦。咁當真係話，咦，不如添食啊，不如你兩個真係用一個咁樣嘅 concept 咁樣嘅方向去做你哋多一首歌，甚至我唔知有冇之後啦嚇。你哋嗰個諗法係點㗎？因為其實我哋本身兩個就好 friend 啦，即係你唔好話做音樂啦，你話我哋平時出街食飯做 gym，其實我哋都好樂意，即係更何況可以繼續一齊出歌，其實我哋係覺得開心嘅，係啦，可以一齊玩咁。咁但係喺我哋嘅立場，其實我哋都好想去延續翻第一首歌講緊嗰樣嘢，因為點解呢隻歌其實係我哋有確立到米津呢個名咧，其實就係想將嗰個角色，即係嗰兩位男生嘅愛情故事啦，繼續延續到去而家嘅做好戀愛的覺悟。咁其實呢個係一個二部曲嚟嘅，即係有啲似係第一首歌，我哋就係講緊兩個男仔嘅相識啦。咁去到呢隻歌，其實講覺悟就係關於相處，即係愛情又好，或者即係所有感情嘅階段，其實我哋都一定會經歷磨合呢個階段。咁呢隻歌其實就係講緊相處呢樣嘢。因為喺歌詞裏邊，我會見到好多都幾矛盾嘅嘢啦，又或者甚至係有啲究竟係相愛相殺啦，定係咩一回事咧？即係有衝突喺裏邊嘅嘛，會講到。咁喂，你哋就話可能上一首歌就講關於相識，今次就係關於確立一啲嘢。好啦，做好戀愛的覺悟。咁究竟喺你哋投入嘅時候係真係 character 咁去投入啊，定用翻自己去投入啊？我覺得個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呢兩首歌都係 T-Rex 寫嘅，而 T-Rex 對我哋嘅嗰個個性啦，又或者我哋本身嗰個人設咧，都好熟悉㗎。咁即係譬如好似有時佢會見到我同 Michael 仔嘅相處，都係會有時都互相窒下對方啦。咁好似喺副歌嘅應該覺悟愛情，就係感覺針鋒相對亦偏執着愛咧。其實嗰種歡喜冤家嘅感覺喺我哋日常生活入邊都呈現咗嘅。咁而喺個作品嗰度，透過呢個歌詞去同埋呢個旋律啦，即係副歌第一句咧，最重要嘅一句旋律入邊去呈現呢一個嘅感覺咧，其實係好產生到我同埋一個仔本身嘅火花嘅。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唔需要點樣刻意去做咩代入角色啊咁樣，就已經係我哋平時即係嗰個相處嘅模式啦。係即係有時話哇好大隻喎，咁啊其實可能係串下佢嘅咁樣，話佢最近瘦咗喎咁樣，又其實都係串下佢嘅咁。即係呢樣嘢係我哋平時嘅相處入邊係最真實都會呈現嘅嘢咯。但係當有一個 CP 嘅label 擺咗喺你哋身上之後，其實你對於呢一個狀態有冇一啲抗拒啊、尷尬啊，定係樂意接受啊，定係點樣㗎？喺我角度其實抗拒一定冇啦，樂意接受我樂意嘅。咁我唔知你啦，都係交翻個波俾我。因為我覺得其實係。即係作為一個歌手，我哋希望我哋嘅作品俾人聽嘅時候，其實都係一啲唔知故事嘅代入，但係聽得嚟又會有真實感咁樣。咁即係我會覺得我本身我同 Michael 仔又唔係因為呢個 project 而建立友誼啊嘛。咁我覺得呢個係最重要嘅原點咯。咁所以嗰件事出到嚟就好 natural 啊，即係唔會因為多咗個名咁就會影響咗我哋個關係，又或者影響咗我哋本身對做作品嘅嗰個心態咁。咁所以我覺得係其實錦上添花嚟嘅。
即係唔會話係變相多咗一個點我要去特登顧慮啊、抗拒啊，又或者咁樣嘅嘢。但係 even 係一啲例如拍 MV，有啲身體接觸嘅時候都唔尷尬嘅，因為平時應該做 gym 都慣㗎啦，係嘛？都慣㗎啦，其實仲要係今次係第2次拍 MV，所以就更加熟能生巧，係即係喺近距離接觸呢樣嘢度。同埋因為我哋兩個本身真係好 friend，我覺得好就好在呢個 CP 其實我哋唔係為咗確立呢個 CP 而一齊嘅。咁其實我哋之間唔會有嗰種隔膜啊，或者嗰種尷尬，好似為咗營造 CP 感。即係可能係我哋日常嘅一啲小互動啊，人哋已經覺得哇，好似 CP 感好重。純粹係真係因為我哋本身兩個人真係 close 同埋 friend，所以就可以繼續用呢個 CP 名去出歌。其實對於我嚟講，開心嘅嘢就好似可以同呢個好朋友繼續去為一個 project 去奮鬥。始終你大家出自己 solo 都開心，但係當自己出合唱歌一齊去做嘅時候，其實就係好似係兩個人為咗一件事去打拼。咁件事係好熱血同埋好玩嘅。我聽呢首歌嘅時候咧，我有個感覺或者一個畫面出嚟啊，係90年代嘅日劇主題曲。哦，太好啦！因為我哋覺得一聽個 demo 嘅時候就覺得哇，嗰個 J-pop 感好強啦。咁再加埋個視覺嘅衝擊啦，即係大家睇完 MV 之後，你會覺得係嗰種青春嘅日本偶像劇嗰種感覺啦。即係一起個 intro，我都已經感受到嗰種澎湃。咁所以亦都係點解我哋會有時覺得今次我哋呢兩首歌係唔係我哋寫啦，或者咁講，呢個係我覺得最有趣嘅地方，就係有時可能我哋自己喜歡嘅音樂類型，同人哋去幫我哋一齊去做創作嘅時候嘅一個唔同嘅地方，依啲嘅火花係真係有時係要透過其他人一齊去玩先至做到出嚟。咁而呢兩樣嘢係可能我哋各自各如果做 solo 或者自己去寫歌嘅時候，都未必營造到頭先你講嗰個感覺。即係呢個 vibes，我諗我哋係好想做嘅，即係一直都好想做。即係嗱，你又講到啦，又好90年代啦，跟住又好日本風啦，呢樣嘢好 Michael 仔啦。即係呢兩個就係我哋覺得最適合我哋放埋一齊嘅地方啦。OK。咁但係我咧就可能會做得淨係喺個音樂上面聽落好舊啦咁樣，咁咧佢咧就可能淨係會好有型咁喺彈吉他好偶像喎，咁原來唔係喎，有個第三方做個撮合，咁所以真係 Anson 仔同 Edward 嘅功勞係真係功不可沒嘅。Edward Chan 就係你哋監製啦，跟住Anson 就係其中一位作曲人啦，仲有另外一個就係 Ego 啦。今次係收翻嚟定係點㗎？個 demo 係收翻嚟定係諗住你哋寫㗎？都算係我哋好多歌入邊去揀，係咯，因為始終喺我哋本身自己寫歌嘅 library 入邊，其實我哋都會聽唔同嘅 demo。咁呢隻 demo 可能公司聽翻，喂又好啱我哋呢個 project 呢個 vibe，就決定咗。特別係頭先我聽到嗰兩樣嘢，即係90年代嘅日本嘢啦，咁就好啱兩位呢個感覺啦。啱啱好將兩位特性夾埋一齊，變咗做而家一個好好嘅作品出現咗。頭先都提到啦 ，MV 入邊上次就帶佢睇金魚啦，今次拖埋佢落水啦，直接玩水啦。做乜着咁多衫啊？嗱，導演咧就喺拍第一個嘅時候話：如果你哋有第2集嘅話，一定掉你落水㗎啦咁樣。咁我先頭都 OK 啦，咁就泳池啫最多咁樣。跟住點知如果唔係喎，話去海喎，我本身好驚海嘅咁樣。跟住我好驚海，我好驚游出海出邊嘅咁樣。係啊，其實你發唔發覺我係避緊你點解我哋着咁多衫呢個問題？你繼續，你繼續，避緊人哋避緊呢個問題啊！你幫下手啦。咁我哋繼續講下佢點解落海先啦咁樣，因為嗰個大自然嘅感覺啊嘛，即係咁就夠嗰個澎湃啦，同埋即係大自然嘅威力，你會感受到同嗰首歌嘅澎湃感，我覺得係好合當。喺畫面上係好靚嘅，的確。如果唔着衫，因為而家都好靚嘅。因為咧，我覺得日係咁咧，就要多啲藍色嘅元素。我哋啲衫咧就咁啱就可以再加多啲元素。如果冇咗衫嘅話，就肉色就冇咁。唔係認真嘅，我覺得佢講嘅其實係個唯美感咯，係啊，即係有一啲嘅畫面，我覺得係要營造到大家覺得好睇嘅性感同埋健康嘅性感，係更加白色背心夠啦，係啦，係更加好過完全赤裸去演繹一啲嘢嘅，同埋嗰個著埋衫落水嗰種嬉戲嘅即時感好重啊，即係冇諗，即係唔係計劃當中，我可能係
只係去過沙灘，冇諗住落水，但係就掹咗佢落去玩嗰下咯。雖然冇諗過大家濕晒之後點翻屋企啊。係啊，但係嗰個臨場感好正嘅。係，即係同埋我哋兩個，即係你話真係話有冇副計，咁我哋本身都操開，我哋有，但係我哋唔係話因為我哋本身有操開副計，所以我哋就會除衫俾大家睇。我覺得件事就係想切合嗰個青春嘅感覺，即係嗰件事就係我哋睇到呢個畫面，我就一睇就覺得哇！好青春，好熱血，即係呢樣嘢可能係如果我哋除衫，可能就唔係嗰件事咯。驚大家失去咗嗰個焦點，係淨係望住我哋。焦點咪喺嗰度咯。係啊，即係，所以我覺得而家咁樣係最 perfect。就一路喺度追住會唔會除咧？會唔會除咧？但好認真地望住個 MV。咁咪睇晒啦，大家。跟住就可以碌翻轉頭再睇嗰場。好啦，喂，咁喺今次呢首歌裏邊，其實叫做第二次有個咁樣用呢個身份去合唱。咁你頭先就話二部曲啫，有冇跟住落去想繼續發展呢條線嘅計劃㗎？我覺得其實我哋做第一首嘅時候，亦都冇話一個好確立話我一定要有第二首，我哋一定要有第三首。又甚至乎係嗰個合作嘅方式會唔會唔同咧？即係唔一定合唱啦，會唔會一齊 co-write 咧咁樣？咁呢個世代都好多係唔同歌手同唔同嘅創作人係，你見到作曲嗰欄係幾個名咁樣。即係我會覺得喺音樂上邊嘅碰撞，其實我哋就由 ANLS 呢個 project 開始，真正由即係我哋入咗咁耐公司都未一齊做過音樂啦。咁由嗰個 project 開始，我哋做音樂到而家去做第二首歌。公司嘅情歌 project 拉到情唔係。你都係咯，即係我哋係甚至乎係諗緊會唔會有唔同嘅其他合作嘅方式，去將呢個即係 CP 嘅呢個嘅身份係可以再拓闊啲咯。CP 嘅身份可以有唔同嘅玩法，唔同嘅擴闊空間。咁兩位嘅 solo project 咧？誒，仲要望住我啊！我講先係嘛？係啊，講完嘛。係，咁 solo project 就都係進行緊。所以就唔使擔心，即係我哋兩個嘅 solo project 其實各自都已經算好曲啦，同埋都已經有計劃啦。咁大家其實都喺不久的將來咧都會聽到。所以喺呢個 CP project 進行嘅同時，其實我哋都冇放低我哋本身嘅創作。咁我哋純粹係希望即係有更加多元化嘅合作啦。咁同埋其實會唔會我哋嚟緊嘅歌之間 solo 歌會唔會有關係咧？其實呢樣嘢大家都可以拭目以待嘅。我覺得自己個人覺得其實係有啲關係。因為我啱啱你咁講嘅時候，我都仲諗緊，我都閃過一下就係CP 會係你哋一齊去睇同一件事。當你哋做 solo 嘅時候，會唔會都係行緊呢條 CP 線，但係講緊各自喺嗰個角色裏邊嘅一啲感覺咧？會唔會可以咁玩落去咧？拭目以待啦，咁就一定。OK，繼續埋班子嘅。好啦，咁而家當然大家睇完呢個訪問之後咧，去睇多幾次個 MV，都幾真係賞心悅目嘅。係啦，呢首歌叫做做好戀愛的覺悟。好，thank you 兩位。Thank you，拜拜。